網民問切，好大嘅，我使唔使閹埋先嚟啊？如果你一早閹咗，就唔會搞到今日咁啦。見到嘅嘢咧，網民問切，好大嘅，我使唔使閹埋先嚟啊？如果你一早閹咗，就唔會搞到今日咁啦。消災解結，轉頭我叫你踎低，你即刻踎低。幫你將惡鬼消滅。退。屬黑仲有8折，轉頭過埋條尾數咯喎，辟邪隊好快嚟。以為自己時運高，可能只係你未睇到。我平息咗呢場大災難之後，成立咗玄門正宗，安平市帶嚟咗前所未有嘅平靜。時辰差唔多，咁撇啦。有錢使得鬼推磨，輕鬆消災擋禍，交俾佢哋去分魔。無論我對你哋做乜嘢，都冇怨我。如水無形，無孔不入。我以火魔嘅名義召喚你，焚燒世間一切邪惡。玄門正宗研經院嘅老師，為各位市民創造一個安全、幸福嘅將來。圍繞身邊嘅人呢，就係因為姻緣啦。咁但係咧，生命中遇到嘅事就係因為因果。咁究竟佢哋嚟係修復關係定係修復惡鬼呢？喺呢個時候，我哋不如有請弊家伙我要去伏魔嘅一眾演員出嚟同大家傾下偈啦。我哋而家有請強利、阿妹岑樂怡、Happy 仔黃仲恩同埋米媽米老迪，歡迎晒咁多位。Hello。又係你咯喎！好啦，今次就同你講下，不如你今次嘅角色又點解唔同咗咧？我唔同啊！今次我叫做無邪啊，係睇到造型都你認到係我都覺得係好嘢啦。我見你嗰個頭髮都好勁嘅。係啊，嗰排唔知點解嗰個新陳代謝好好，啲頭髮係咁飆。係啊，換咗洗頭水啊嘛，係嘛？聽你講都可以試下拍下廣告嘅。係咪？係啊，即係總之就係一個有啲靈力嘅人嚟嘅，但係又做錯啲事咁。所以要靠身邊嘅人去扶持下我咁樣㗎。所以唔好以為我哋兩位係佢助手，佢先係我哋兩位嘅助手。冇錯，冇佢哋唔掂。調翻轉嘅。冇錯。係佢哋分裝係分得好清㗎，即係好似阿妹咁樣啦。今次咧就剪咗一個咁樣嘅霸氣公主切頭。你而家都繼續 keep 住。佢係為咗個角色而去 keep 呢個頭嘅。因為其實我都拍完有1個月左右啦，我都唔捨得剪呢個頭，因為太舒服啦，又可以瘦面喎，都係嗰件事啦。即係如果有啲生髮啊、直髮啊、護髮啊嗰啲都啱。當然係冇錯。拗完廣告，可唔可以講下你嘅角色先啊？我角色個名咧叫做端木靈啦，咁我係有靈力啦，跟住會做有好多神奇嘅東西嘅，咁但係我哋又唔係好屬於靈異嘅東西，因為好多人見到我都會諗起仲有飯啊。但係其實雖然有靈異嘢，咁但係我哋係 more than that 嘅，我哋係充滿住愛啦，充滿住大家想像唔到嘅幻想空間，我哋都有嘅，係啦。哇！聽完之後，大家應該好好去幻想下啦。Happy 咧？係，咁我嘅角色係陸嘉敏啦。咁個角色入邊咧，其實係有雀斑嘅。咁而家咧就冇咗雀斑啦。咁可能啲靈力就消失咗啦。做咗激光。係啦。係。廣告啊。係啦，都可以拗下啲 sponsor。係啦，整翻雀斑俾你係咪？你想跟住？唔係，我曬翻之後就再去打。唔係，但係唯一一樣嘢佢唔可以做咩？佢唔可以矯視，因為佢隻眼係非常之重要。冇錯，我就係有最高級別嘅，可以有睇到世間上所有鬼嘅陰陽眼嘅一個人。係。哇！我叫佢哋做靈體咯，唔係鬼咯，唔好意思。啊，你嗰隻眼咧就特別啲嘅，係一半半㗎嘛，你隻眼係。係啦，唔好講我住啦，不如講下你先啦，米媽。係啦。個個都有靈力喎，你都一定有啦。嗱，我嘅角色名咧就叫朱善，咁佢哋就叫我阿西嘅。咁我入邊咧就係飾演阿強尼大哥嘅得力徒弟啊，即係得力徒弟咧就有一個好勁嘅靈力嘅，就係有一顆向上嘅心，好忠心嘅心。咁但係實質上就冇乜用嘅。OK， 我哋全台公司藝人都有呢一個心嘅，大家都有呢一份靈力，係好好嘅事嚟㗎，我覺得呢件事。你咧，的士，你都有份，你好勁喎，你嗰個。我叫單春樹啊，大家睇到嗰個字嘅時候咧，唔好讀個單，咁咪單春樹就有啲唔係好老禮。係，我叫單春樹，係啦，咁我咧都有陰陽眼嘅，我個陰陽眼咧非常之犀利，可以睇到啲貓貓狗狗啊、倉鼠啊、啲人畜無害嘅靈體咧，就係我負責嘅。OK，好，你有道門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咪？係啊，我係隨便人，好 welcome 人哋進入我㗎。
咪對白係咁樣寫㗎。係，OK。好鬼屋企唔係真有喂，咁但係呢一套劇集會唔會大家即係都會遇到一啲怪事咧，或者啲好難忘嘅事啦？我知你哋都即係有一次係拍咗非常長時間嘅，我見到你哋有 post 過出嚟啦，幾長咧？可唔可以講下嗰一場？拍大結局嘅嗰一集啦， 38小時， 哇 non-stop 38小時。唔好記得實際，因為我哋嗰日本身其實唔會拍咁長，咁但係拍到中途咧，咁啲 crew 就話：不如我哋一次過一條戲拍晒佢啦，跟住大家就選擇唔翻屋企，唔瞓覺，唔沖涼，好熱血啊！成件事真係喎，真係好熱血喎。你有翻去瞓覺㗎嘛？我有啊，我翻瞓完再去啊，我都覺得好熱血。我瞓嗰陣時，我咁滾嘅個人，但係嗰個地方咧，好似係都係好污水處理廠啊！但係如果到時大家觀眾喺畫面上面睇，佢真係好似去咗另外一個世界，完全唔似香港，係一個好零，總之一個異度空間嘅感覺啦。好適合我哋呢套劇嘅嗰個嘅大結局嘅，係就喺嗰度好辛苦，好大味，但係我哋捱過咗啦，大家一定要睇。好大味添嘅，原來係啊。OK，好啦，我到時真係要拭目以待啦，真係想睇下。讀多次個劇名得唔得啊？睇下《弊家伙》，我要去罰魔。冇錯，我都驚講錯，我都驚我讀錯呢個字，冇錯。